好，今日講下點樣扭開呢個吸塵機啊。首先，開同鎖。嗱，你呢個而家鎖住啦。啊。呢個箭嘴對住呢個箭嘴，即係鎖咗。啊。咁如果開咧，就要將呢個擰過嚟呢度，咁就將呢個向位，唔係喎，呢邊擰係啦。咁而家呢個對住呢個咧就開到㗎啦。哇！咁啊倒晒啲垃圾啦，倒晒啲垃圾啦。咁大力越嚟嗰度先扭唔到㗎嘛。你擰一擰，跟住如果想閂咧，就首先將呢個對翻佢。呢一點對住呢度，然後咧就擰過嚟呢邊，係啊，哇，開咗添。咁呢個箭嘴就會對住呢個，咁樣就鎖咗㗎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好容易啫，我頭先扭唔